翻啦，好嗱，今日係22號，下次見面會係29號啦。29號嘅時候，希望你剪咗頭髮啦，各位你哋嘅暑期功課應該都做齊晒㗎啦，或者已經填寫晒落去㗎啦。據聞咧，我聽到有啲同學咧喺度販賣緊答案㗎啦，已經係啦。我唔知啊，我聽到有同學話，我不如攞出去賣啦咁樣嘅啫，係啦。可能真係有人會買。係啦，5蚊啊，我聽講係 OK， 係好5蚊啫，係5蚊啫，但係佢係影印份嚟嘅，咁你自己揾到個。我唔會做咩咧？唔會做中間商嘅，係啦。一係你俾5蚊俾我，我幫你去揾埋佢啦，係啦。我都唔做呢啲生意。好啦，嗱29號嗰日咧，就將會進入最後一日咧，我哋會講翻咧。咪正常啦，唔做都係常規操作啦。你估佢真係改俾你咩？係啦。但佢真係 check 到，學緊康。佢咪冇人 check 咯，我咪慢慢做咯，我亂做啫嘛。嚟。係啦，因為佢唔改，我都唔會學到嘢㗎啦。咁做嚟都係大家形式主義嘅啫。But anyway，嗱一陣再講多少少啦。嗱下堂翻嚟咧，我哋會講多少少 reading 相關嘅嘢，亦都幫我記得啦，帶翻咧上你哋啱啱小測嗰部分，我哋會講埋剩翻嘅段落嘅，即係嗰份 Unit One， 記得帶翻嚟啦。嗰份 Unit One 記得帶翻嚟啦。冇嘅同學咧，翻去記得睇翻段片啦，因為咧我哋會講下半部分嘅，得唔得？好嗱，跟住落去咧，我哋嘅上堂時間咧將會係，因為我哋係逢禮拜六啦，我哋第一堂上堂嘅時間咧應該係9月份係9月5號嘅，9月5、9月12、19同埋乜嘢咧？同埋26㗎啦。好啦，呢4日我知道大家咧暫時應該返到學校咧都唔知道會發生咩事嘅，咁所以如果你有任何嘅調動，你記得同我講。但係調動嘅時間同埋位置唔多嘅，所以咧係啦，先到先得㗎啦，都係照舊。因為咧禮拜一嗰班咧就咁數已經10個人㗎啦，係啦，咁所以如果要調動，都係前提係佢哋有得調。OK， 咁我冇可能咧，例如話我趕咗某位雷生落車，跟住咧執你上去㗎嘛，唔合理㗎嘛，呢件事唔合乎人道主義同埋動物救護主義精神啦，係咪？係啦，咁呢件事唔可以咁發生嘅，得唔得？做咩啊？你好同情佢咧，記得翻屋企領養佢啦，得唔得？係啦，嗱5月9號我哋將會咁樣去做翻嘅。順便提一提各位，你哋嘅係啦，而家我要講少少考試嘅，因為咧你哋考試係幾多號你知唔知？幾多月？你哋考試係11月，冇錯。所以咧就好有趣啦！你哋咧個考試咧 November 咧係11月考嘅話咧，咁即係話我哋10月份咧嗰段時間咧，其實就已經會進入咩咧考試階段㗎啦。OK， 咁啊恭喜大家，你哋至少喺8月份咧開始有個讀書狀態翻緊嚟，係啦，你備考嗰陣時咧應該都唔會咁誇張地落後嘅。OK 啊，嗬，得唔得？好嗱。中午啲嘢一開波會唔會首先會講俾你聽啦，就會佢同中4嘅嘢咧會第二個難嘅係第二個次元嚟嘅。好多同學喺中4咧可能係攞緊80幾分、90幾分嘅平均分，一嘢去到中5就跌到去70幾分㗎啦。咁你自己計下你個平均分係幾多咯噃 ？OK 啊，嚇，得唔得？係啦，咁所以呢個位置咧就即係勸喻大家真係翻去，尤其是啱啱份小測，你哋仲未溫熟嘅話，啲字真係幫我記咗佢，因為我哋不停咁去測同一份同埋類似嘅嘢。嗰份卷我哋上個禮拜有講，你睇片都會知㗎啦。DSE 有關，佢係 DSE 嘅真題嚟嘅，而 DSE 真題往往都會有咩咧 ？reading 出完之後就會喺 listening 或者係作文嗰度再出翻，甚至乎隔多幾年嘅 reading 再浮現翻，經常出現㗎啦，所以要記㗎啦。OK， 好嗱。時間有限啦，咁我哋咧今日咧快脆講多少樣嘢咯喎。之前我哋講到有冇印象？上個禮拜講啲乜嘢啊？趙同學 ，OK， 咁我哋上個禮拜講啲乜嘢有冇印象啊？講咗2句説話㗎咋。board game 以外，我哋就係講咗2條友，一條叫孟子，兩條友叫孟子啦，或者叫孔子啦。孟子同埋孔子個英文名叫乜嘢啊 ？Man 係 M-A 定 M-E 啊？係啦 Mencius 啦，孟子啦 ，OK， 咁佢就唔同嗰啲咧奇怪嘅自己作嘅咩，例如話好似 Totemus 咁樣咧，自己作名出嚟嘅，人哋 Mencius 係人哋賜名嘅，後人賜俾佢嘅。咁好啦，咁孔子個英文名叫乜嘢啊？唔好答我 Johnny 啊，我掟人落街啊。係啦，你叫隔離阿洪 Sir Johnny 都得 ，OK。係啦 ，con 乜嘢啊？讀完之後你覺得好疑惑㗎 ，Confucius 啱啦 ，Confucius 啦，讀完之後你覺得好疑惑好 confused 嘅，得唔得？
好啦，咁呢兩條友咧，一個儒家思想，一個叫孔子啦，一個叫乜嘢啊？孟子啦，呢兩個係代表人物嚟㗎啦。佢哋喺度拗咧話人之初性本善，英文係 man 乜嘢咧？啱啦 ，man at his birth 啦。嗱，記住呢度嘅 man 咧係講緊所有人喺古代咧，包括你哋睇哲學書啦，或者你係睇歷史書入號咧，佢所講嘅所有 man 都係包埋男同埋女嘅。OK， 即係唔係好似時代進風咁樣樣，時代風進定時代進風啊 ？OK， 搞嗰一壇咁樣樣嘅奇怪嘢出嚟，得唔得？你唔知啊？上網睇多少少啦，男女對立都好勁啊！喺國內係啦，爭啲暴動咁滯啊！係一個家豪啦，另外一個係我哋叫做咩追星女啊嘛。總之兩邊咧好似小學生鬧交咁樣樣咧，佢喐手先㗎，佢喐手先㗎。OK， 總之打起上嚟啦，男同女之間就係咁啦，好無聊啦。你覺得係冇錯啲意思，且確呢件事其實好無聊㗎。OK， 不過係有政治動機，遲啲再同大家教大家啦。Man and his birth， 跟住咧 is 乜嘢啊？啱啦 ，is naturally good 啦。好啦。佢係人之初性本善，因為佢講求有樣嘢話，喂，人禽之別，我哋之前有講過，人係有啲乜嘢啊？啱，惻隱之心嚟，惻隱唔好答我係 kind，OK， 係啦，嗰個叫善良，但係惻隱嘅英文係 compassion 啊，啱啦，好心你做啲到啦，若真係咧，我可以即場改完之後就攞你嗰份嘢出嚟。溫書啦，三位 ，OK， 得唔得啊 ？Compassion 嘅形容詞係咩啊？啱啦 ，compassionate 啦，就係形容詞版本啦，得唔得？咁好啦，喂，咁有另外一條友咧，都係儒家思想嘅人，但係出到嚟咧就同佢哋唱反調嘅。簡單嚟講，即係高級紅，或者我哋叫咩低級黑啦。OK， 係啦，有條友叫孫子啦，孫子就係啦，呢條友就冇名嘅，OK， 用普通話名嘅。OK， 即係好似咧方其權咁樣咧，我哋第日佢冇英文名嘅，如果佢出咗名之後，我叫佢方 K 圈咁樣出嚟嘅。好啦，嚟咯喎，孫子講啲咩啊？係性本惡，冇錯。咁但係佢個原話係啦 ，man at birth 啊，真係 natural at birth the nature 係啦 nature。Man's nature at birth 啦，係咪？應該咁講，係要有個男人喺出邊，應該係個人。Man's nature， 人嘅本性啊，係啦。What can I say 係咪下一句？係啦 ，OK， 係啦。Man's nature 跟住咧 at birth， 跟住點啊？啱啦 ，is inherently evil， 但我哋上堂有講過呢個字 evil 嘅話咧，翻譯得唔係咁好噶。evil 係邪惡啊，但係其實佢想表達嘅係個人一出世其實好似張白紙一樣嘅。白紙唔好答我 A4， innocent 可以係啦，但係 innocent 都唔係白紙咁解 ，innocent 係搞個無辜啫，咁但係啦，如果佢係張白紙嘅話，英文係咩啊？係啦。啱啦 ，blank slate 啦 ，OK， 唔好係啦，你唔好答我咩咧 ？blank paper， 因為古代係冇 paper 呢件事存在嘅。咩造紙術咧係去到乜嘢咧？係去到中世紀前葉先開始嘅。呢條粉腸已經係2000年前嘅人物嚟㗎啦。OK， 得唔得？所以唔好亂嚟。OK， 佢哋嗰個時候就係得竹簡啦，同埋一塊嘢，總之喺你俾喺上面丟嘢落去㗎啦。龜殼又有啦，竹簡又有啦，羊皮布都有啦，全部都有嘅。好啦，佢好中意㗎。OK， 所以生咁多個小朋友啦。OK， 你記得跟埋喎。OK， 係啦，發揚光大喎，好似 Elon Musk 咁。係啦，喂 ，anyway 唔開車住。喂各位，嗱上個禮拜我哋就講探討緊人性少少嘅嘢啦，係咪？但係今日咧，我哋要講多少少樣嘢啊，就係喂，究竟係咪用懲罰或者用法規就可以限制住啲人嘅行為咧？即係例如話好簡單。OK， 今日咧蔡生佢咧衰鹹濕。OK， 喺條街度摸男仔，佢一摸啊方其權方生。方其權報警拉佢，咁係咪就限制到佢嘅鹹濕咧？點解唔得啊？佢本性就係咁，佢嘅本性咧就係 DNA 刻住咧，佢係中意方其權呢一類嘅我哋叫正太
雖然佢好唔正態啦，OK 得唔得？或者我哋叫佢戀童啦，佢都唔同啦，雖然 OK 係啦，咁係咪真係咁咧？嗱，以下落嚟咧，我哋會好快脆。今日咧，我哋 brainstorm 之前咧會睇一篇文，就係、喂，你哋有玩過，你哋有打過機㗎啦，喺國內有冇俾人試過限制打機啊？你梗係未被試過啦 ，OK， 但係法規嘅時候一出台嘅時候，喂，中國做啲乜嘢咧？幫我熒光筆咯噃。係啦，今次我哋今堂係要用到熒光筆嘅，好快間嘢嘅。OK， 喂，中國咧限制啲咩咧？限制咧非18歲人士，即係18歲或以前嘅所有人都唔可以打機超過某個時間。有聽過啊嘛？有聽過呢件事啊嘛？咁好啦，嚟啦 ，China's top watchdog for gaming 啊。OK， 跟住咧 係 watchdog 係點解咧？嗱，記住啦。Watchdog 咧呢個字係叫做監管部門，唔好嗌佢係狗啊，佢唔係狗嚟㗎嚇。你可以咁講，佢係看門狗，但係同一時間咧呢個 watchdog 咧係個暗喻嚟嘅，佢好明顯就係講緊咩監管部門啊，相關部門啊，政府嘅 department 嚟嘅。OK， 得唔得？好啊呢個字，好好咧。名就叫呢個。係啦，教多一個字俾大家叫 underdog 啦。如果係咁嘅話，即係唔係你哋喺隻狗下邊啊？OK，underdog 咧，即係講緊係話嗰啲人咧，有係劣勢嗰啲人啊，即係劣勢嘅唔係弱勢社群喎，而係例如話你兩個之間咧喺度 battle 嘅話，你有劣勢正就嚟輸嗰個就叫 underdog 啦，明啊嘛？聽得明啊嘛？係啦，咁所以啦喂，國內嘅一啲頂尖嘅監管部門咧，佢哋就開始 formally issue the rules。issue the rules 即係我哋所講嘅立法啦。咩叫 issue 咧其實就係規定一個法律。OK，issue 即係正式設立咁解 ，set up 咁解啦。咁好啦，立法除咗 issue a rule 之外，其實之前我哋都有學過幾隻字嘅，大家仲有冇印象呢？第一個係幫我寫翻咯喎 ，enact new law 啦。OK。或者有個直接一隻字叫 legislate 啦，叫 legislate 啦。OK， 就係為咗去咩咧？就為咗去 combat 啊 ，combat 即係講緊對抗。請講。即係個 watchdog 係官方正式叫呢個。官方嘅得唔得？官方甚至乎媒體都係叫 watchdog 嘅。即係佢個名。唔係，佢唔係講話例如話廣電局咧。嘅廣播與電視台局咧，佢唔係廣播與電視台 watchdog 咁樣出嚟嘅，人哋叫 department 嘅，得唔得啊？咁你就唔好咁黐線咧，翻到去見到啲咧達官貴人咧，就喺度講，喂，你係 watchdog 嚟嘅喎，你係 dog 簡稱你就係 dog 啦 ，OK， 唔好亂嚟，狗官唔係咁嚟嘅呢個字。相關部門就可以叫 watchdog。係相關度監察部門啦，監察部門為主啦，得唔得？咁好啦，而咧佢哋覺得咧好多社會上面好大個風氣就係話，咦呢啲咁嘅 main entity， 即係呢啲咁嘅大公司咧 company 咧，即係騰訊啊呢啲咁嘅大公司咧，其實佢哋係有責任咧去防咩咧？去防我哋 addiction 嘅，去防咩啊？防沉迷啦。OK， 咁好啦。咁啦，呢個北京咧，佢就開始講咧話，喂18歲以下咧，只能咧每日8點到9點咧，8點到9點打機，仲要淨係每個禮拜5先俾你咁玩嘅啫。OK， 話包埋禮拜6、包埋禮拜日嘅啫，或者任何嘅 statutory holidays 法定冇錯，法定嘅假期啦。OK， 而呢個聽落去就係乜嘢咧？暫時係咪法定假期啊？唔係咯，咪搞掂咯件事，講完啦。OK， 係啦。而呢個 most stringent measures 咧 ，stringent 嗱 measure 呢個字，我哋之前有講過一次，即係方法啦。咁 stringent 係形容詞，解做好嚴厲啊，嚴格。呢個咁嚴格嘅 measure， 好啦，出台嘅時候就引起咗軒然大波啦，自然就咁好啦。嗱，以下內容咧，其實就已經差不多呢一篇文咧係講完咁滯㗎啦，係啦。你話吓唔係喎，後邊仲有幾版喎？好快脆同你睇翻啦。後邊呢幾版全部都係講啲乜嘢咧？就係咧2019年嘅時候咧，唔可以90分鐘啦，或者唔可以3個鐘啦，喺任何嘅法定假期入邊啦。OK， 好。1個鐘有冇啲啲？咩啊？可能一鋪遊戲都未開完。
你講得好啱啊！即係匹配嘅時候咧，你 match 緊嗰個時候，你已經俾人強制下線㗎啦。咁當然啦，我哋叫做你有張良計，我又有過牆梯啦。你嗰段時間會喺淘寶上面見到勁多嘅咩咧？見到勁多嘅匿名啊，有人咧去販賣身份證，俾人攞嚟去做實名認證嘅。OK，咁即係簡單嚟講咧，你會見到有個70歲嘅阿婆喺同你玩王者榮耀嘅時候咧，喺度 Penta 橋嘅，跟住要開麥咧去嘲諷你。喂，我70歲人都可以 Penta 橋你啊！ OK， 咁好啦，咁即係簡單嚟講，法律係俾人攞嚟去轉窿子嘅啫，係咪？咁問題啦，咁法律嘅意義喺邊呢？規矩定出嚟係有咩用呢？嚇佢哋，嚇佢哋，嚇就算啦。係即係你做嗰陣時有嘢可以罰到你咯。即係你講得你嘅意思即係話，我睇你唔順眼，有條法規喺度我就。想罰你嘅時候就罰你，唔順眼嘅時候就罰你。係啊，咪國嗰個係香港嗱，先分開。你犯罪之前先三思，跟住再犯罪，即係我決定咗我要犯罪啦，我就去啦。OK， 喂，而家我做小偷咧，我唔係一個生涯決定嚟嘅喎，先講明先。我唔係我立志，我大個咧，我要做詐騙犯啦，我要洗黑錢啦。OK， 洗嚟洗去都仲要300萬添，我唔會立志做呢件事㗎嘛，合理啊，係咪先？咁係啦，咁究竟有咩用咧？一陣落嚟，我哋就會再講多少少，繼續間嘢啦。有啲公司嘅名開始幫我認咗佢嘞喎，例如話 Tencent 係咩嚟㗎？係騰訊啦，隔離呢個 NetEase 咧，啱啦 ，exactly 啦，網易啦，呢兩個大公司咁喺國內咧，你就幫我記咗佢。包括仲有啲咩大公司要記嘅咧？例如話有間大公司叫 ByteDance， 啱啦，咩叫字節跳動啊？啱啦，抖音嗰間公司嚟嘅 ByteDance 得唔得？係啦，咁如果我想問埋淘寶嘅英文係咩啊？人哋嘅母公司咧？係啦，冇錯啦，阿里巴巴真係咁嘅。咩知識盲區一啲常識嚟㗎，得唔得啊？係啦，你可以咁講嘅。咁仲有嚟再問多個，例如話拼多多咧。拼多多嘅，咁佢就真係叫拼多多啦 ，OK， 就係拼多多咁樣識拼音嗰啲同學自己搞掂啦。好啦，你啲公司要記一記佢嘅，尤其是你上到中五之後。好啦，喂，呢啲間公司咧點解會俾人咁樣去歸咎咧？點解會俾人 account for？account for 即係叫 explain 咁解啊？係啦，動詞嚟㗎，呢個幫我記住 account for。OK， 經常有同學唔知做咩咧，佢話會將個 account 解做賬戶嘅。得唔得？唔好，呢度 account for 加埋個 for 就係解做解釋啦。OK， 佢話好多嘅人咧，其實佢哋就要出嚟去負責任啦。下邊呢啲我跳過晒㗎啦。OK， 跳過多少少，跟住我哋開始揀多少少嘢嘞噃。係啦，咦？啲公司開始嚴厲咁樣去 implement， 有冇印象 implement 點解啊？植入啊，爭少少 implement 係實施啊。實行一個新嘅方法啦，一個政策啦，一個咩 idea 啦，實施啦 ，implement 啦，呢個字經常見嘅，係啦，又就會有啲咩咧 ？real name registration 啦，咁呢個字就咁憑佢嘅字義，你都估到佢咩嚟㗎啦 ？registration 係點解啊？認證、註冊咁解啦，都可以。咁註冊嘅動詞咧就係 register。得唔得 ？OK， 咁客戶就係我哋叫 unregistered，OK， 未註冊嘅人士叫客戶啦。身份證嗰啲人都可以叫做 unregistered civilian， 咁嗰啲都唔叫 civilian 㗎啦，嗰啲叫 refugee 叫難民㗎啦。OK， 係真嘅，真係咁樣定義翻嘅啫。好啦，咁下邊呢度咧，基本上我係跳過晒㗎啦，翻去幫我望一望佢啦。OK， 好嗱，我哋啱討論嘅話題好簡單嘅啫，就係咧，喂，究竟咧法規係攞嚟去做乜嘅？有人話係攞嚟去嚇人啦，有人話係令你犯罪之前三思啦，跟住再決定去做唔做法咯。OK， 犯法啦。好啦，咁真係有用？或者咁問啦，學校入邊佢嘅校規寫出嚟，佢係攞嚟做咩嘅先？即係攞嚟想罰你，睇你唔順眼嗰陣時就罰你啦。OK， 我想問呢度有冇同學做風紀㗎？冇啊嘛，咁我照直講，你唔覺得風紀呢件事好變態嘅？冇呢啲事喺度。咩啊？點解變態先知唔知？
OK， 因為假設阿方其權自己講咗㗎啦，佢既有咩啊？佢有執法嘅權利喺身，同一時間佢就係乜嘢啊？佢又係審判嘅本身，即係睇你唔上就得你一鑊啦。OK， 學校可以咁。喂，好嗱，你哋考試咧，中午嘅時候咧，去到學期中嘅考試，其中一部分就係同你講呢條題目。究竟政府有段時間之前同大家講，上到巴士要攬安全帶。OK。呢件事引起咗勁大嘅爭議，跟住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馬上就撤銷咗呢一項嘅乜嘢咧規矩啦。好啦。OK， 你寫一篇 letter to the editor， 講下你嘅睇法。如果俾着係你，你會點寫 ？This is ONL 9嘅。係呢個係 ONL 9，係的而且確。咁但係點解咧？因為冇啲 it's not necessary 咯。點？但係佢安全喎。佢有安全保障喎。佢太過安全。佢太過安全啦，太過安全係件壞事嚟嘅，原來係。嗱，先講明先，呢條題目咧係講咩咧？係討論緊一件事，好簡單嘅啫，就係、你可以揀正方同埋反方都得。但係其實呢篇文其實嗱，叫你去寫攬安全帶，佢其實係咪想考緊你安全相關嘅嘢咧？OK， 你都係講緊好處啫，你咪最多講下壞處。但係篇文其實想考緊啲乜嘢咧？呢一段嘅話，立法嘅意義。OK， 咁其實 OK， 咁睇翻啱嗰篇文咯喎。啱嗰篇文我哋話18歲以下全部人唔准打機，係咪1個鐘嘅啫？OK， 仲有法定假期。問題嚟啦，17歲未啊？17歲未啊 ？OK， 好啦，你覺得17歲，你又17歲，假設嘅啫。你覺得你17歲？同你將來可能會變做18歲，有咩分別咧？咪係咯，即係你簡單嚟講，我喺18歲之前，生日之前嗰日，去到生日OK， 我去到11點59分，去到12點鐘嗰刻，哇！我過一下冰一嘢，我變灰姑娘㗎啦。咁啊，你唔會㗎嘛？點解啊？17歲同18歲冇分別嘅，咁但係點解要計18歲咧？點解18歲先係成年咧？即係18歲你打開個網站 click 落去，係啦，我係18歲，哇，更老啦，我可以正式咁睇啦，係咪？所以你咪今日咁攰要飲 Red Bull 咯，係啦。咁好啦，17同18歲冇分別，咁佢點解要18歲先合法？仲有18歲先至好似你做入即係攞咗個解鎖鎖匙咁樣，你可以解鎖呢個世界所有地圖咧？點解？有啲地方21歲添，咁點解嗰啲地方又21歲，呢度又18歲咧？喂，咁我呢度咪着數啲？我提早3年可以開服喎，係咪先？提早3年正式登入喎，正式即係實名註冊喎。你唔好同我講嗰邊自由啲啊，唔關事啊。OK， 嗰邊嘅空氣係自由啲嘅，香啲啦。咁好啦，點解咧？其實一樣㗎。嚟啦，我哋先諗咗個論點先啦，好快脆地。OK， 係啦，隔離呢一版完全空白嘅，我哋好快脆咧，先睇一睇條題目，講多少少嘢先啦。OK， 咦，你見到㗎啦 ，implement 呢個字，最近咧政府咧就 implement， 再問 implement 點解話？啱啦，實施咗一個新嘅 regulation， 一個新嘅 rules 啦，簡單嚟講即係，好啦。OK， 政府咧就揀咗一個新嘅 rules 啦，就令到佢 mandatory 係解做啱啦，強制非常之好。OK， 強制必修科 compulsory 呢個字，你哋讀數學嘅同學，你哋一定知㗎啦。compulsory part 我哋叫 core part 啊嘛，必修科啊嘛。好啦，強制一啲 passenger 咧，一啲乘客啊 ，OK，passenger 咧去 fasten seatbelt 即係扣安全帶啦。OK， 係啦，咁啦，有啲人咧就覺得有啲 commuters 咧，即係有啲又係一啲乘客嘅同義詞啦，又係啲乘客 commuter 即係 passenger 嘅同義詞啦。係啦，有啲乘客咧。就話咧，喂，其實我覺得呢件事非常之唔方便啦。OK， 尤其是對於乜嘢啊，短期嘅一啲travel 啦，短距離啦，咁你寫一篇嘢咧去投訴，去投訴又得，去咩咧支持又得啦，冇所謂。嚟，不如咁啦，我哋先諗咗咩咧？諗咗支持嘅論點先啦。啱啱有同學一上嚟就講啦 ，for 嘅 argument 第一條啊，而家係 question one 啊，我今日淨係做 question one 啫。Question 1 for 嘅 argument， 第一個上嚟就同我講話，喂，其實呢個係一個咩咧？係一個 safety 嘅問題。OK， 好，呢個係一個 safety 嘅問題，咁又點啊？問先啦。
咁我想問，係咁如果個司機唔炒車，咁安全帶係咪就冇人用咧？冇咩用話？冇用咯，我聽到中間仲冇乜用話冇用咯。 ？OK 得，好啦，係咪冇用咧？係㗎，咁但係點解有安全帶啊？咁如果司機唔炒車，咁佢又冇用啦。係啊，咁所以係。咁點解有安全帶啊？咁預防司機因為個啫嘛司。機可以炒車。咁點解會係啦？咁有個重錯率啫嘛。OK。司機唔炒車，咁係咪？你翻去自己慢慢揼下，你點解會問呢個咁無聊嘅問題啦？OK，係啦，我雖然想收你皮，咁但係咧諗下，算啦，我都係費事答你，唔嘥 gas 啦。OK，好嗱，第一步點解一定會問咗點解先嘅？一定會有啲人話，喂，有啲人會話係唔方便喎，有人話咧就唔方便啦。咁好啦，咁嚟了啦，點答佢好啊？方便。可能會有正方啊，而家係事故出現。可能會有事故出現，咁所以咧，即係你嘅意思係唔方便，其實係應該安全性係大於唔方便咁嘅意思係咪 ？OK， 好得冇問題啊。呢個字大於我哋叫做 prioritize 啊，可以嘅，係優先於可以。咁但係點解咧？第一步一定係問點解有印象啊嘛，係咪？點解啊？點解安全係大於唔方便啊？喂，學方生話齋啦，喂，我司機唔炒車咪得咯，係咪？係先講明先係有保險 claim 嘅，所以係啦。如果個司機特登去炒車嘅話咧，你都係有保險 claim 嘅，係啦。咁點解安全係要大於唔方便咧？生命只有一次。生命只有一次，真係你可以試下嘅喎，可能有 take two 嘅咧，係咪先？可能係 second term 咧。係啦，有 second term 咧，二週目係咪？係啦，OK，咁好啦，嗱，我重新了。講多少少嘢俾大家聽啦。有隻字幫我記咗佢，叫 legalism。legal 你聽過㗎啦，叫法律係咪 ？legalism 我哋中文叫做法家思想。法家思想即係講緊係話人咧，其實係天生係咩咧？天生真係邪惡嘅，所以按照阿方生話齋，如果個司機唔係我哋唔係假設佢邪惡嘅話咧，其實係唔需要安全帶。我哋如果即係啲普通嘅行街嗰啲人唔係邪惡，唔係亂過馬路嘅話咧，正常嚟講連安全帶都唔需要，係咪？係啦，得，所以你個講法係啱嘅，不過我費事嘥 gas 啫。OK， 係，因為法家思想，喂，佢會點諗啊 ？Under a legalist 你又開始應該估到點解㗎啦。ISD 即係人啦，係咪？法家嘅人咧，佢哋嘅諗法會點咧？佢哋嘅 framework 會係點咧 ？framework 即係佢哋嘅框架，佢哋嘅思維啊，佢哋嘅 mind 啦，OK， 佢哋嘅 mindset 啦，得唔得？睇佢哋嘅思考入邊咧，其實最重要一樣嘢，首先第一個，如果佢要整一個規矩出嚟 ，the purpose of regulation 係啦 ，a purpose of law 啦，或者係其實佢係 is not to make civilian citizens comfortable 嘅。OK， 好。咁呢句説話咧，可以套用喺你哋學校老師入邊咧，任何一個規矩當中嘅。OK， 係啦，你喺度投訴話點解班房入邊唔可以飲水啊？因為學校嘅規矩入邊咧就講到明㗎啦 ，set 呢個規矩出嚟唔係要令你舒服嘅，呢啲就係擺到明就 PUA 嚟㗎啦。但係個目標係攞嚟做咩啊？個目標係為咗去做咩？點解佢唔係為人服務嘅？佢唔係會令人唔舒服嘅？再問多個點解？點解啊？用錯色筆啊！集體安全，咁你集體安全，你唔好有巴士咪得咯，係咪啊？行路咪全部都安全啦，最安全添。或者你話個個都坐電動輪椅咯，仲開心啦，係咪？一定安全到爆炸啦，撞又撞唔死，碌落車底度最多咪點啊？咪企翻起身，霍金都企到起身啦。係啦，點解咧？人性本惡，咁所以點啊？所以約束目標就係為咗去minimize 啲乜嘢啊？減少啲乜嘢啊？盡量減少喺呢件事入邊嘅損失嘅英文係我知道好多同學想答我 loss 嘅。可唔可以 damage？
OK，我都知道好多同學同我講話想講 damage 嘅，例如傷亡嘅英文咧，幫我記咗佢啦。傷同埋亡係兩個 concept 嚟嘅 casualty 啊 casualty 啊，我係咪串錯字啊？係啦，我串錯，我冇串錯字喎，做咩玩我啊 ？casualty 變咗係 casualty 嘅 T 變咗咩啊 ？OK， 寫多咗個 I， 唔好意思 ，casualty 啊，得唔得？係啦 ，casualty 啦，唔係 casualty 啦 ，casualty 啊，傷亡啊。OK， 尤其是一啲 traffic 嘅一啲傷亡啦。咁好得冇問題，仲有冇啊？雖然我知道大家唔 buy，咁幫我 brainstorm 埋先啦。仲有啲咩原因啊？梗係減少個 burden 啦。咩叫 burden 啊？啱啦，咩叫邊個嘅 burden 啊？啱啦，政府嘅乜嘢啊 ？public health 咯，public health care 啦。政府冇負擔緊要政府。你講得好啱，所以其實我係完全唔 buy 嘅。OK， 你講得好啱，所以我係覺得咧，完全唔應該咧係要咩咧攬安全帶嘅。不過我哋先諗咗正方論點，因為點解我哋點都要反駁佢嘅，得唔得 ？OK， 好，呢個係第一個論點。喂，即刻反駁佢啊！有啲乜嘢反對嘅立場啊？反對立場嘅論點啊？有個職業啲嘅司機咪唔使咯。嗱，呢個係都係嗰句，你假設咗呢個世界上面咧，大部分人咧都唔係咩咧，都係正常人。OK， 係啦，我亦想問問一問先，有在座各位有冇屋企人或者親戚係做的士司機㗎？有啊嘛，係咪？係啦，同佢屋企傾偈，同佢傾偈嘅時候，你會唔會覺得好攰啊？冇啊，正常啊。點解啊？的士司機佢哋點解會咁即係我會叫做盡責啊，會衝啊？因為按時薪按單薪去計㗎嘛，係咪？但係巴士司機咧，月薪即係點啊？即係做又36，唔做又36。呢個世界大部分嘅人都係咩咧？好明顯嘅，我哋叫僵屍嚟嘅。OK， 佢唔覺得自己要贖罪嘅，佢覺得自己係咩咧？佢覺得自己咧唔緊要啦，我都係偷過人工嘅啫，薪水小偷。有冇聽過啊？嗱，我唔係影射緊任何啲老師啊，我冇講過啊，冇講過啊，因為全部都係。好，喂，返嚟先，有啲乜嘢反對立場嘅論點？喂，唔應該立呢條法啦，擺到明唔應該，點解唔應該立呢條咁奇怪嘅法律啦？點解啊？因為巴士有企位啊。巴士你上層點企位啊，大佬？唔俾企嘅喎。儒家思想反駁他。咩啊？你用儒家思想點反駁啊？請講。人咁佢同你講人性本惡，咁你就變咗係時代最風佢喐手先嘅小朋友拗交㗎啦。OK， 因為冇得嗱，知唔知點解我哋唔可以用呢個方向去反駁咧？其中一個最大嘅原因就係佢冇得去正偽啊，唔係冇得正偽啊。俾個 concept 俾大家，知唔知咩叫正偽啊？證明唔到佢係錯㗎，聽得明啊嘛 ？OK， 例如話好簡單，蔡生你係男定女啊？佢中性，咩啊 ？neutral， 我睇你俾人 neuter 咗啊！真 neuter 係俾人咩咧？俾人剪咗咁嘅意思啊！即係閹割咁嘅意思啊！你俾你幾個機會你答啦，你係男定女啊？嗱呢件事有冇得證偽啊？你證明俾我睇啊！你證明俾我睇啊！我俾你睇我 X Y 驗識題一。可以啊！你攞出嚟啊！你攞出嚟啊！你攞唔攞到出嚟啊？嗱，證明唔到啦。所以咧，邏輯上嚟講，證偽唔到嘅任何觀點都係錯嘅，科學上都係。例如好簡單，證明上帝唔存在啊！呢啲係做一啲嘢死啊！爭啲講咗個粗口出嚟添，個基督教嗰啲咁嘅尊貴人士會講噶嘛。咁點解你唔可以證明人都存在嘅？係啊，跟住佢就會同你講，係我證明唔到，但係咧，我好努力咁證明緊。但係你首先證明咗佢唔存在先啦。呢件事係咩咧？呢個係強盜邏輯嚟㗎，唔 make sense 㗎。OK， 得唔得啊？所以嗱，證偽唔到嘅所有發言咧，全部都係暴論。OK， 咁好啦，喂，問一問先啦。不過一個論點先。OK， 有一個咩咧？有一個我哋叫做 enforcement。咩？有冇印象咩叫 enforcement 啊 ？enforce 動詞嚟嘅，叫做係差不多啦，叫執法啦、推動啦都可以。喺法律上面嚟講，佢叫執法啦。OK， 喂，呢條法律咧，其實係enforceable 嘅一個規矩嚟㗎。
咩叫 unenforceable 啊？即係可能。冇可能不能做到嘅一個不能執法嘅一條法例。點解啊？一個不能執法嘅一個我哋叫做規矩啦。喂，各位嗱，先咁問啦。學校你覺得最無理嘅一個校規係咩啊？頭髮，咩啊？頭髮係請講點解啊？因為根本就唔知點解咯。唔知點解要執頭髮呢件事係嘛？佢唔需要同你解釋㗎。係咯，就係無理咯。 OK，係啦，所以就係無理啦理由咯。 OK，所以咪叫你咯，戴個假髮翻學咯。OK，係啦，佢通常會同你講啲咩啊？學校老師，你頭髮太長，跟住會同你講咩啊？剪咗佢咯。冇啊。學校有損學校形象，你唔係個學生啊嘛，係咪？咁好啦，但係呢件事都仲要係乜嘢咧？係唔合理啫，但係佢可以執法到，因為佢可以真係剃光你嘅，合理啊，係咪？咁點樣為之不能執法嘅法例規矩咧？即係你冇可能叫個巴士試佢呢站停低，你全部落嚟，全部啲警察上去有冇攬？啱啊！你覺得好啱啊！你冇可能咩的士啊、巴士啊？ I mean 你冇可能叫個巴士無端端停㗎嘛？係啊，冇可能停低，跟住個站站都有警察上去睇啦。喂，套翻落學校個規矩度啊！徵容個我成日都覺得好迷惑，真係好迷惑嘅，就係咧。巡查呢個領地啊！唔係巡查領地呢啲係狗隻先會做嘅嘢嚟嘅，OK 係啦，我冇影射任何嘢啊！咁有領地意識嘅人，我真係第一次見嘅啫。除咗保安都唔係主動想巡查啦，佢係主動巡查啦。But anyway，喂各位，你哋係咪學校入邊唔可以擺水樽喺個台面度嘅？你又知？咩啊？我梗係知啦，聽過無數人吐槽啦。OK，咁好啦，咁問題就嚟啦。咁我假設啦，OK，再問多另一個問題啊，就係、你除咗唔可以擺喺台面度，係咪唔可以喺學校入邊、喺班房入邊飲有顏色嘅嘢飲啊？雪碧唔計啊！雪碧啦，OK，再問多個啊 Vodka 都係白色㗎，即係 Vodka 都係冇顏色㗎，執法唔到。咁好啦，問題嚟啊，即係你冇得去辨認，冇得去證明人哋係錯，冇得執法啊呢條規矩。咁你哋有咩睇法咧？咁樣去同佢講，你證明呢個有顏色啊？你望到唔可以計嘅喎。係啊。你要去攞去啲咩？唔係佢一句話話，你收咗你皮嘅一個色盲嚟嘅，識藥啦，好唔好啊？OK，喂，如果一條規矩佢係冇辦法去執行嘅話，你哋有咩睇法咧？那它有什麼用呢？佢有乜嘢用？你唔在意，重點嚟啦，你唔在意呢一條規矩，但係佢有用喎，但係佢問題係佢真係可以捉你啊嘛。佢可以捉你，佢捉你唔到啊嘛！你擺啲福卡喺度，即係你擺威士你擺咩咧？伏特加喺度，伏特加白酒茅台都係冇顏色㗎。佢聞到出嚟啊嘛。咩？佢聞關我鬼事咩？我唔俾佢聞咪得咯，攞實個蓋啫嘛。咁但係你話巴士唔一樣啊嘛。講埋嗱同一個 context 先，翻嚟先 ，OK，係啦，巴士都係一樣㗎，你執法唔到㗎，你冇可能揾個警察咧去搭巴士咧睇下邊個咧冇立安全帶。先講明先係真係咁做咗嘅。係真係咁無聊咩？係真係咁無聊。小巴呢已經小巴係，跟住咧巴士都準備咁做，但係做之前咧，啲政府官員覺得都係算啦，都係即係直接將呢條法律咧直接 cancel 咗佢㗎啦。係勁嘥錢嘅。不過我哋講翻先啦，你開始唔重視嗰個規則啦，跟住會點咧？咪 ignore 咗咯。沒有效益的，點樣冇效益啊？因為它不是一個認可的東西。啊！你信呢個規矩，你係信嘅唔係呢個規矩，你係信呢個系統啊嘛。合理啊嗬！你係信緊個系統噶嘛，即係你信呢個系統適用於你，亦都適用於在座各位啊嘛。咁如果有條法例係同你講，佢執行唔到啊，咁會點咧？大家都不信，那就當不存在咯。唔存在會點啊？沒有用。冇用對於個或者咁問啦，對於學校有咩壞處咧？點樣混亂啊？點樣唔開心啊？點解佢會唔開心啊？因為佢唔可以去統治佢。啱啦，我真係權威問題啦，所以啦，大家開始諗到 point 啦喎。好，首先第一樣嘢，點解一個唔好咧？點解佢唔好咧？我哋英文啱講咗噶啦，其實咧最大嘅 the greatest sin，OK， sin 呢個字嚟嘅，大家聽過嘛？叫做罪啊。罪。係啊，七宗罪都係用呢個 sin 噶，得唔得啊
OK， 喂，佢最大嘅罪咧，就係、當立法嘅時候，尤其是咧 in legalism 喺法家精神入邊咧，法家思想入邊最大嘅罪就係當一條規矩，當個法例係乜嘢咧？係 cannot be enforced。That OK that the state 就係一個國家啦。OK cannot enforce 啦。咁好啦，再講多一個點解咯喎？因為佢會發生乜嘢事啊？你哋啱講咗㗎啦。佢如果唔可以執法嘅話，會發生乜嘢事啊？ignore 咗個法律。嗯哼，佢係 ignore 咗會點啊？佢仲要係 ignore without consequence 添，佢冇咩啊？冇後果添，咁等於乜嘢啊？個系統嘅權威受到挑戰。佢唔止係權威受到挑戰啦，嚟啦，呢句幫我記咗佢啦。It breeds 佢滋生咗一個 concept 啊，滋生咗啲咩 concept 咧？對於係啊，可以㗎，係可以㗎。Contempt 蔑視藐視 is a contempt。OK， 即係直情咧，佢唔 care 咁滯啦，佢唔 care，甚至乎佢鄙視呢件事。It breeds contempt for 乜嘢啊 ？For 直情係成個系統 the entire legal system， 成個你都唔 care 咁滯。大陸之前係好似咁樣。係啊，冇錯啊，所以你好耐以前咧有句説法咧叫做天子犯法與庶民同罪 ，exactly 就係法家嗰班人講出嚟㗎啦。點解啊？因為你有豁免權嘅話，即係成班人都唔會信呢件事。你只係憑一個人嘅一念之間覺得係咩啊？我唔鋸你，我咪剁你咯。OK 啊，嗬，得唔得？好，咁再問 ，OK， 搞掂啦。咁仲有冇第二個論點啊？支持有冇啊？有冇啊？我可以創造 work opportunities。創造咩咧？工作機會，但係我想講咧，各位差人們咧，其實已經有工作機會㗎啦。咁你亦都唔會專門設立一個乜嘢咧？設立一位我哋叫巴士專員咧，喺上面檢查每位嘅咩咧？係啦，你完全浪費社會資源嘅。咁當然啦 ，BYD 咧呢間公司 B 乜 D 咧 ，OK 呢間公司有黐線嘅，佢哋係真係裝 camera 嘅。係啦，不過佢唔係用落個乘客度，佢用落個司機度。當個司機咧眯埋眼幾多秒咧，佢會電擊個司機咧，叫佢唔好瞓覺。係啊，真係啊，電擊佢啊，係治一治佢咯，震一震佢個座位咯。唔係佢震完之後，因為你巴士你開任何嘅交通工具，你都會有震感㗎嘛，係咪？所以佢搞唔掂啦，不如加啲咩啊？加啲痛感啦，就電擊下佢啦，提示下佢啦，甚至乎出到咩咧？公共羞辱佢 ，OK， 係用廣播系統去同個司機講唔好瞓啊！哇！呢件事好變態嘅喎，對全車人講喎。OK 啊，嗬？九巴唔係九巴啊 ，B 乜 D 啊，喺大陸㗎。有冇聽過比亞 D 啊？OK，係啦，佢專門係出國內嗰啲咁樣嘅巴士交通工具㗎嘛。係啦，佢又出啲咁嘅嘢出嚟咯，變態啊佢。係啦，放心啦，佢入邊啲員工唔係黐線就自殺㗎，不嬲都係。係啊 ，OK。俾人 M 打入去。佢班入得去做嘅人就係 M 㗎啦。OK，but anyway 啦，再翻嚟啦。喂，有啲咩正常嘅溝通方法啊？喂，有啲咩支持嘅論點啊？增加收入？罰錢㗎嘛？哦。好聰明啊！哦，即係增加咗庫房嘅收入。OK。佢好有呢個潛質做警察。咁又唔關事嘅，我想講係啦，佢適合做咩？但唔係做咩咧？唔係即係叫人去收陀地嗰啲人，我哋叫做收陀地，即係收保護費啊。OK， 得唔得啊？增加收入，你講完之後自己都笑啦。OK， 係啦，呢陰謀論嚟㗎嘛。咁仲有啲咩啊？仲有啲咩？增加市民嘅不滿係個好處嚟嘅，跟住咧就引發咩咧？引發革命同埋起義啦，係嘛？跟住你個國家或者你個城市咧，就喺歷史上面嗰本書上面就要寫，因為巴士搖籃安全帶，所以起義，推翻成功仲要係，哇！你個國家咧個起義原因都幾過癮喎，
人哋嗰啲全部都係冇犯實，你係要擔安全帶。喂，幾過癮喎你都。冇問題。喂，冇嘅話咧，咁我就跳過先㗎啦。兩個論點都夠做㗎咯喎。如果係咁嘅話 ，OK， 好啦，夠做嘅。因為點解咧？一陣咧，我會俾大家多少少咧句式，但係咧今日咧翻去嘅嘢咧有份 reading materials 嘅，係啦，幫我傳一傳俾後邊兩位啊。呢份 reading materials 咧，基本上面啊就同你講翻咧，究竟何之為咧一個叫做我哋法律啦，或者係規矩上面其實咧制定嘅空間。你睇完之後，你就會覺得咧，究竟咧你學校究竟有幾黐線㗎啦？包括你哋個政府有幾黐線啦。其中咧有個好得意嘅法律啊，就係喺美國嘅，就係飲酒之後不能酒駕啦。正常嚟講係咪？佢哋嗰邊係飲酒之後不能騎牛嘅。OK， 呢個都算啦。馬咧？咩話？馬係 OK 嘅，係陳信牛唔俾啫。OK， 係啦，仲有咗一啲再癲啲嘅係咧，邊個政府我唔講啦。OK， 費事講完俾人拉啦。OK， 咁但係咧，佢個政府咧，佢咧起咗一個條法嚟到而家都適用嘅，就係喺冇我嘅允許之下，你投胎轉世，你係犯法。我講多次，喺冇政府嘅批准之下，你投胎轉世係犯法嘅。唔係喎，咁嘅事實感覺你係啊。呢個係冇可能可以執法到喎。係啊，你覺得好啱啊，但係佢真係頒布咗呢條法例啦。咁原因係因為咩咧？按照咁講啦，呢度香港都呢個係公開嘅秘密嚟㗎啦。有個喺西藏嘅人物叫做大阿喇嘛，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跟住咧，大阿喇嘛咧就不嬲咧都好咩咧？都係一個鋼精嚟嘅，我哋叫做係啦，就同人哋抗爭到底嘅。咁好啦，咁大阿喇嘛咧就一個人嚟嘅啫嘛，咁對抗嗰個政府係個機器，係個即係以論擊石嚟㗎嘛，係咪？咁大阿喇嘛就同我講：你殺咗一個我，你仲有千萬個我。咁點知佢真係俾人殺咗？但係佢殺之前咧，佢就同人哋講啦：我會轉生㗎啦。OK， 下一個大阿喇嘛出嚟嗰陣時就係我嚟，你哋信晒佢啦。跟住咧嗰埲牆，即係個以論擊石嗰嚿石咧，就出咗個法例就話：冇我批准之下，你唔准轉世啦。任何嘅轉世都係犯法。你如果轉世完之後唔記得飲孟婆湯 ，OK， 你係要向我罰款定係要坐監嘅？上到嚟陽間坐監喎。OK， 係啦，咁即係自己翻去睇下啦。OK。犯嘢今世都要受住。係啊，冇錯啊，你講得好啱啊！你上世犯罪，今世你都要坐監啊！即係你喺美國咧，咪有條友俾人判咗係要坐8000幾年監㗎嘛？係啦，你係輪迴不停咁坐監啦。OK。就係咁啦，嗱，翻去幫我望一望佢先啦。因為點解咧？嚟緊咧，我哋會你見到後邊全部都係單行紙嚟嘅。咁後邊嘅單行紙，我哋會做啲乜嘢咧？喂，幫我攞兩支筆出嚟啦。今日係好長嘅，講明先。OK， 我會教大家教大家點樣去寫作文㗎啦。OK， 而俾大家嘅作文係咩咧？嗱，先幫我用紅色同埋藍色筆先。紅色係框架，藍色嘅話咧，就係按照翻今次嘅題目嘅變項 variables 啦，得唔得？係啦，為咗咧杜絕大家上次咁樣遇到嘅情況，淨係得咩咧 ？In contemporary society 啦，跟住馬上俾人睇完個開頭之後就222啦。OK， 為咗杜絕呢個情況出現咧，所以而家我所有嘅 topic sentence 或者係推論都會至少俾3句同我哋叫做咩咧平替句俾大家，自己揀完之後組合出嚟啦。OK 啊，嚇，好啦，咁所以咧一上嚟嘅話，一定係 topic sentence 嚟㗎啦，係啦，主題句第一句，好啦，幫我試下寫啦噃。主題句第一句係乜嘢咧？幫我寫翻 controversial issue that has recently sparked debate。spark 係啟發我哋叫做引發。is 嚟啦 is whether 我一陣講埋俾你。sorry 呢度你講得啱，我純粹寫錯字，唔好意思，寫快咗。debate DE 嚟嘅，唔好意思啊。係啦 is whether 轉藍色筆啦喎。
係啦，轉藍色筆咯喎。Whether the mandatory 呢度係題目嚟嘅啫。A mandatory seat belt policy is necessary。你可以再加埋咧 on buses 啦。OK。It's necessary safeguard。係啦，一個咩咧？保衞措施。OK，safeguard。我有 safeguard。OK，safeguard 得唔得？好啦。Or simply causes 導致 or simply causes inconvenience。好，呢句你睇完之後係咪覺得好奇怪？點解呢句咧我哋會攞嚟咧去做咩咧 topic sentence 嘅咩？係啦，呢一句咧其實咧佢應該係攞嚟去做 introduction 嘅 topic sentence 嚟嘅。講多少少得唔得？唔係 debate。咩話？都係 debate。咩係咪 debate？呢個呢條題目係咪淨係 debate 用？唔係，呢個純粹係話，喂，最近咧有個話題咧引發咗好多人嘅爭議咁解啦。OK， 得唔得？咁所以啦，好啦，咁所以 topic sentence 嘅話咧，記住 introduction 先用嘅呢一句。咁但係仲有冇印象？各位，喂，背一背先啦。有冇印象？我哋之前教咧，body paragraph 第一句通常係咩啊？係 body paragraph 啊，大佬。死啦！真係唔記得咗啦，係咩咧？我哋 to begin with 啦，跟住點啊？ One significant。係啦，one significant aspect，跟住咧 worth considering is that 啦，跟住後邊跟乜嘢啊？後邊就跟一個論點啦。而呢個論點嘅 argument 啦，咁呢個論點嘅呈現方式就係一個普通嘅 SVO 嚟嘅啫。好，呢個係原句，我哋嘅原始選項得唔得？呢個係原句第一個原始選項。咁好啦，仲有啲咩選項啊？嚟幫我寫埋啦喎，第二句咯噃，紅色嘅。OK， 除咗 to begin with 之外，你都可以係 to commence with， 一模一樣意思，即係 first。OK， 得唔得？即係 first。To begin with, it is an undeniable fact that it is an undeniable fact that 藍色筆主題啦，呢個係一個名詞嚟嘅。咁今次嘅主題就係咩啊？仲有冇印象啊？條題目 The government 政府嘅新 seatbelt policy 啦。做咩事？卡住咗。新嘅 seatbelt policy 啦。呢次嘅主題，跟住咧 has become has become 你可以話係一個 burden 啦。好啦，呢度可以轉嘅 has become a burden。如果你係寫反方，或者係 has become a indispensable。喂，做咩事？佢係咁寫唔到。indispensable 咩叫 indispensable 啊？各位，不可或缺嘅一部分 of our life。has become a burden， 或者係 become 一個 indispensable，OK，part of our life， 得唔得？
咁你就好明顯有兩邊嘅立場㗎啦。OK， 好，仲有第三句，我哋快脆寫埋佢啦。第三個選項，我哋咧未必攞嚟開頭嘅，你可以用一上嚟做 while。雖然今次嘅主題藍色嘅名詞 ，OK， 即係又係 the government's seat belt policy 啦。Undoubtedly， 無可否認地 brings 立場字，不過係立場相反嘅字。立場相反，因為你講雖然，即係話雖然今次咧佢無可否認地，如果你係正方，即係你支持嘅話，雖然佢無可否認地佢帶嚟咗要講立場相反，就係講好定係壞嘅字啊？冇錯啦，咁你咁咧就呢次就要講壞啦，明啊嘛？雖然佢無可否認都帶嚟咗不方便，假設係咁，跟住逗號，It is a double-edged sword。冇錯啦，呢個係一個雙刃劍 that can lead to 又係名詞啦，上面呢個都係名詞嚟㗎，名詞 OK， 跟住今次就係你符合你立場嘅一個結果啦。所以如果你嘅題目，你嘅立場係你係支持咧係要咩咧？支持呢一個我哋嘅立安全帶。雖然佢可能帶嚟唔方便，但係佢其實係個雙面刃，而佢咧係實際上面可以帶嚟啲乜嘢啊？帶嚟絕對嘅安全啦。OK， 得唔得？三句嘅 topic sentence， 咁咧幫我記咗佢咯噃。OK， 寫嘅時候咧就開始改翻㗎啦。好，主題句之後，跟住我哋仲會有乜嘢咧？會開始講 why 㗎啦嘛，知攰嘅，所以要扎林寫佢啦。好，講 why 嘅時候，有啲咩句子用得咧？仲有冇印象？我哋原始句子有啲乜嘢啊？係啦 ，the 或者我哋用 this issue。跟住咧 like this, like ，often lies in the fact that 係啦， like the roots of 咩話 the root ？The roots 都得更好添 ，the root of this issue 啦。The roots of this issue often lies in the fact that 經常係在於後邊就開始解釋個背景啦，係咪？好啦，咁嚟啦喎，仲有冇其他句子咧？有啦，開始幫我記啦喎。第一句 ，this phenomenon clearly visible is 我哋之前有 is clearly visible。in is clearly visible in 後邊會跟一個領域，係啦，一個 feel 啦。OK，係啦，一個領域啦。in case 大家唔記得個域字點寫啊 ？OK， 係嘅，做咩啫？咁我都啱啱醒起啊嘛，咁 OK 係啦，佢經常可以喺邊度見到喎？咁好，但係呢句説話其實咧冇咁好嘅，所以咧俾多個力大家 ，this phenomenon 都係，
is largely driven by the fact that 經常係由什麼什麼所組成㗎啦。OK？ By the fact that 後邊就會寫個背景啦，而呈現嘅方式就會係 SVO 啦。咁容易寫好多啦。OK？ 知大家辛苦㗎啦，所以淨係咩話？background 就寫啲咩咧？我暫時咧，我揭一揭往前揭一揭俾大家睇下。OK， 就係、喂，如果咧 OK， 首先，個論點係其實咧，佢係有好大嘅好處啦，例如 safety 啦，但係實際上面佢係 double A SOR 啦，而佢係帶嚟一個咩 unenforceable rules 啊，係咪？好啦，點解啊？因為咧，this phenomenon is largely driven by the greatest scene 啦。OK， 再問點解啊？就話 the root of this issue 啦，經常就係啲人咧就 ignore rules 啦，咁所以咧就佢會產生呢樣嘢啦。OK， 明啊嘛？你見到我點解會 label 兩個 Y 喺度就係咁解啦。OK， 用得嘅。OK， 好嚟啦，俾埋多一句俾大家先，俾多一句俾大家先。而呢一句咧有特別作用嘅，所以呢度咧我留意翻一陣，我講完之後再俾大家寫。OK， 講完之後，即係我寫完之後再同大家去講翻點用。This is 又係啦 ，This is mainly due to the widespread misconception that 好藍色後邊係寫一個咩咧？係寫一個 false belief 嘅。什麼叫 false belief 啊？各位，一個錯誤嘅諗法。所以呢一句係講緊係話，咦？呢個咧經常咧就係因為咧有大部分人咧有個誤解啊，而呢個誤解是什麼啦？OK， 好，咁所以其實如果第二句嘅話，佢嘅作用係攞嚟點用㗎？乜嘢時候用啊？各位，你喺 Y 嘅時候要做反駁啦，冇錯，攞嚟做一個 mini rebuttal 啦，攞嚟做一個迷你反駁啊，得唔得？好啦。按照啱啱嘅講法就係、咦佢其實係個 unenforceable rule 喎，而咧好多人咧其實咧就有個錯誤嘅觀念就係話，其實咧就點啊？其實咧政府有所有嘅權力去制定任何 rule， 而所有人都要咩啊遵守啦。但實際唔係㗎，佢係有代價㗎。開始講翻啦，得唔得？明啊嘛？先做個微型嘅反駁，一度好多人嘅誤區啦，講翻得唔得？好，繼續講多少少，就去到咩咧？去到 so 嘞噃。所以咯噃，喂各位，所以點寫啊？除咗 therefore 咧，有冇其他？除咗 so 之外 ，OK， 即係有 therefore 啦，有 as a result 啦 ，consequently 啦 ，thus 啦 ，hence 啦，呢啲全部啦，係咪？咁好啦，而家真係開始寫嘢啦。OK， 除咗啲連接詞之外，可以學多少少啦。As a consequence， 你哋識嘅，咁但係後邊呢句先重要嘅。As a consequence， 逗號。OK， these 嚟推論嘅方向有第一個 vicious cycle。vicious cycle 中文翻譯叫做乜嘢咧？惡性循環。你喺講惡性循環呢個字之前，當然啦，你要先講咗有一輪推論先啦。係咪？例如話個惡性循環喺啱我哋講嘅話，就係、有 rule 啦，跟住啲人咧就 ignore 啦，跟住咧就點啊？跟住啲人咧就開始亂嚟啦 ，OK， 亂嚟啦，跟住又有新 rule 啦，啲人又 ignore 又繼續亂嚟啦，呢、個就叫惡性循環啦。你喺上邊你要做出呢個句子之前，其實你已經要講咗呢個形狀出嚟俾人聽先。OK 啊嘛，接受到聽得明啊嘛呢個位，跟住你先可以講 vicious cycle， 而呢個 vicious cycle 就點啊 ？Will eventually 咩叫 eventually 啊
會最終lead to。如果你實在用得唔舒服 ，contribute to， 仲有冇 result in 都得，後邊會跟一個更大嘅後果。要唔要 exactly 寫咗個後果係咩出嚟？要唔要 exactly 寫個要係啦？哇！你例如話啱啱我哋呢個 vicious cycle 咧，最終導致嘅話就會係乜嘢啊？最終導致嘅話就係成個社會點啊？係啦，或者呢個無視嘅司法系統啦，咁繼續咧就會點啊？哦，直情係會沉淪啦，會崩壞啦。你要寫埋呢個嘅，要寫埋嘅，得唔得？有幾大作幾大？可以㗎，可以㗎。咁當然啦，合理範圍之內，你唔可以話地球毀滅㗎嘛。OK， 即係你唔攬安全帶，等於地球毀滅呢件事好變態㗎嘛。呢個國家直接解體啊！你唔攬安全帶，呢個國家直接解體都好變態嘅。即係好似你啱所講嗰個咧，因為你唔攬安全帶，需要人起義咁解嘅啫。OK，冇亂嚟，得唔得？係啦。咁我哋啱所講嘅咩 casualty， 但係呢啲全部都 OK 嘅。OK， 推論範圍之一就係不停咁製造乜嘢啊？惡性循環 OK 啊嘛。好，所以要俾埋一隻字俾大家，良性循環英文係咩咧？ good cycle。你嗰個叫輪迴嚟跳落去啦。OK， 記得喎，輪迴之前要問咗中央政府先喎。OK。virtuous cycle 啊，良性循環啊。OK， 咁個結果咁當然你可以話啊有法律啦，啲人咧就聽啦，聽完之後咧就更加和諧啦，係啦，更加和諧之後啲人又更加製造多啲法律出嚟啦，又去令到大家咧更加和諧啦。OK， 係啦，好變態呢件事，得唔得？好啦。咁所以呢個 virtuous cycle 就叫做良性循環啦，得唔得？少少似嘅個樣子，但係千祈唔好撈亂 ，OK？ 得唔得？好，第二句，第一句我哋永遠就係講乜嘢咧？講良性同埋咩啊？良性同埋惡性，即係講時間。咁但係我哋可以講多少少啦，從個人開始啦。On a broader scale。On a broader scale，OK，on a broader scale， 喺一個更大嘅範圍嚟講嘅話 ，if this trend continue， 請講。係啦，冇錯，可以咁寫嘅，得唔得？咁但係你要注意會唔會係滑坡啦 ？OK， 即係中學生拍拖，中學生唔俾拍拖會導致人類毀滅啦。OK， 呢啲。人類消失啦，咁呢件事唔 make sense 嘅。Society will suffer from a lack of 正面嘅 traits。咩叫正面嘅 traits 咧？即係話一個正面嘅一個好處就係咁嘅啫。例如話呢度你可以用，變咗係一個大家冇咗一個 safety awareness 啊，你可以咁寫 safety traffic awareness 都得。咩叫 safety traffic awareness 啊？請問一個安全嘅啱啦，冇錯啦 ，OK 得唔得？或者你可以調翻轉啦 ，traffic safety awareness 啦，都啱嘅。好，咁呢個係藍色，因為佢係好明顯係寫貶義嘅。咁褒義嘅話就會變咗係咩啊 ？Will benefit from an affluence of， 又係記住，同樣都係寫 positive trait。個社會咧就會充滿咗乜嘢啊？就會充滿咗交通意識㗎啦。OK。affluent 即係滿溢而出 ，more than enough 咁解，得唔得？咁好啦，一個講良性惡性循環，另外一個好明顯係講乜嘢啊？從個人去到社會啦。OK， 得唔得？咁好 ，Y 掃完啦，快少少咯噃，我哋去多一個。逼啦，即係講例子啦。講例子點講啊？
講例子點講啊？嚟寫翻先啦，呢個直接俾大家，唔難嘅。Take Hong Kong as a prime example. Prime example 即係主要嘅例子，最明顯嘅例子。OK， 分號。In 寫咗 it 添。In our 分號係攞嚟用並列關係，即係攞嚟做對偶句，一句講晒，得唔得？好啦 ，in our fast-paced city， 逗號開始講你嘅觀察 observation。SVO 嚟嘅。OK， 咁呢度就好明顯啦。你可以講話係例如好似喺香港呢個例子咁樣樣啦，喺我哋呢個快速嘅城市，每一刻嘅 delay，OK， 即係每一刻嘅延遲都係乜嘢啊？都係金錢損失，所以我哋要 delay no more 啦。OK， done。delay no more 呢個係咪真係可以寫？有咩唔得啫 Why not？ 係啦，有啲同學咧寫㗎嘛。OL 都得啦，係咪啊？又唔係粗口。我幫今年幫大家試下咯，好唔好啊？如果有機會幫大家試下咯，好唔好啊？我公司嘅口號今次就係叫 delay no more 啦 ，OK？ 可以，好啦，嚟啦，第二個咯噃，第二個咧比較少用啲嘅，不過都要幫我寫埋。Consider a typical scenario。什麼叫做 scenario 啊，各位？scenario 加個場景啊，場景場合啊，場景或者場合啊 ，where 有啲情況發生咗啦 ，situation occurs， 有啲情況發生咗啦，寫 SVO 嘅 ，OK， 逗號。This leads to 結果。好，呢一句，喂，考慮一個好明顯、好經典嘅場景咯喎，而個場景入邊發生咗啲乜嘢，而呢件事往往會導致了一個結果。好，我想問下呢句通常咩情況用得啊？通常攞嚟去咩例子啊？設例嘅時候去用，咩叫設例？各位知唔知啊？啱啦，自問自呢個叫設問啊。OK， 設例嘅意思即係話，我俾個場景，想像下呢個場景會點咯喎。好 ，exactly 冇錯，呢個就係亂嚟一句講晒，冇真實例子，所以呢個咧。唔好寫，唔係唔係唔好寫，係寫嘅頻率應該會少好多。點解？因為其實你不停咁將自己推去你最唔擅長嘅講故事環節，英文入邊嘅講故事，即係 I go to school by bus。OK， 得唔得？因為佢好多時候要逼住你用 storytelling 嘅設例嘅威力係要根據你嘅乜嘢，係完全係按照翻你嘅説故事能力而去而同佢嘅發揮嘅作用係成正比嘅。得唔得？範文可以作到世界喺邊㗎？咁呢個就要留意翻啦，你好容易俾人反駁咁解嘅啫。好，最後第三句啦，第三句會好用好多噶啦。OK， 係啦，佢用第三句會好用好多噶啦。嚟啦 ，It is not uncommon. It is not uncommon to see 一群人，你可以一群人、一群組織。Not uncommon， 你會發現唔係唔經常見。點解會咁寫呢？呢個我哋叫 double negative， 雙重否認。喺英文嘅世界，雙重否認等於強調，記住呢樣嘢。OK， 即係話蔡生唔係基的，即係強調佢有乜嘢啊？佢有好剛陽嘅氣息，是個男子。
OK， 仲要係精壯嘅男子咁嘅意思，得嘛？滿意未？今日攞你咁多次嚟做例子，而家讚翻你啦，明啊嘛 ？It is not uncommon， 雙重否認。好啦，喂 ，It is not uncommon to see 一班人啦噃，doing 做緊某啲嘢啦。OK，doing action 啦，doing action on a daily basis 啦。咩叫 on a daily basis 啊？即係 every day 咯。OK。好啦，咁我哋呢度可以好簡脆就舉個例子俾大家聽先。It is not uncommon to see， 喂，好常見嘅係咩咧？一班好趕急嘅香港乘客咧，經常投訴就係每一刻嘅 delay 啦，尤其是係 on a daily basis 啦，係啦，係日日喺度嗌咩咧 delay no more，delay no more，delay no more， 跟住咧按照仲要係每日咁講啦，每時每刻咁講啦 ，OK 得唔得？係啦，舉個例子嘅啫，明啊嘛？得唔得？可唔可以舉超過多一個例子？可以，你1、3組合出嚟都得添。1、2、3組合得唔得咧？都可以，都可以，取決於你個篇文嘅篇幅，你個例子想寫幾多。咁好啦，我知大家就嚟死㗎啦。OK， 係啦，剩翻3分鐘嘅時間，我唔再俾新嘅句子俾大家，但係大家都知㗎啦，應該咧推論嘅環節係有 why 啦，有 so 啦，仲有乜嘢話？仲有例子逼啦，而且仲有最後一項 contrast 嘅。OK， 係啦，我仲有1句嘅 so 同埋3句嘅 contrast 未俾大家，要嘅話自己喺 WhatsApp 問我攞翻，自己做翻筆記。今日最簡單嘅功課，幫我將嗰一段落，你可以揀正方反方都冇所謂，我淨係做第一題啫，我一段咁解嘅啫。入邊呢度嘅段落，你入邊呢度嘅句子全部俾過晒大家㗎啦。同大家 update 多少少嘢，如果你想喺 DSE 攞到高分，跟住咧你想攞高分嘅話咧，係啦，或者叫正常分啦，正常嘅表現咧，每一段應該有幾多行，知唔知？12到15行，12到15行，或者我哋叫12到15句。不過記住呢個 ratio 計，即係按照翻，如果係呢度為之一行，你至少要寫12到15行為之一個好嘅段落。明啊嘛，得唔得？如果 writing 寫到即係啲段落唔係特別長，有啲又唔係睇字數，睇行數，容易數行數多啲嘅，得唔得？你睇字數嘅話都得，因為我知道你啲字特別細嘅 ，OK， 咁所以唔該你同我寫多啲，係啦。請講，你想講咩啊？即係如果你 writing 即係寫到有啲段落特別長，即係有啲特別短，唔好，千祈唔好大細超，係啦，大細超係直情係你篇文咧係唔公正，除非得一個情況嘅啫。就係你寫故事 ，OK， 你寫故事先係咁，而否則嘅話，你嘅所有論點應該差唔多篇幅嘅。請講。故事點分段都得。係故事你一句一段都得添，係完全得嘅，係完全得嘅。其實我笑啲故事得一句一段都好多啦。係好多都係嘅 ，OK， 一句説話一段㗎啦，已經係。OK，Let's go， 3段啦呢度，係咪？好啦，咁咁我哋放學啦喎，完。有冇問題想問？冇啦，咁功課好簡單嘅啫，一樣嘢，幫我翻去做咗，剩翻呢一段佢啦。下堂要交嘅，我會改嘅。跟住第二樣嘢啦，就係台面上面我出邊咧有一份 optional 嘅 vocab， 係啦，自己温嘅，下次係唔會測呢一份嘢嘅。但係呢份嘢全部都係同嗰啲咩咧，同法例啊、法律啊有關㗎啦。如果你睇唔明嗰篇咧，啱啱我哋所講如果你投胎都要經過人哋批准嗰篇文咧，入邊係咩啊？入邊啲字係全部同啱啱嗰篇文咧係相稱嘅，得唔得？咁純粹輔助大家去睇嘅啫。下次嘅考試 ，sorry 講錯，小差嗰 part 就記住啦。OK， 就係今日嗰個一模一樣嘅啫，準時到啦。OK， 8分鐘嘅啫。好，今日到此為止，完。